跑過咗，烏低撳低個波。 咁我哋而家咧會介紹翻咧我哋個 score， 即係話達陣。咁我哋點去達陣咧？就係話一陣會球員咧會跑過咗條線，將個波撳喺地下，咁就已經可以啦。咁留意翻個重點咧，就係話個重心要低，盡量緊貼個地下，按低個波咧就會入球噶啦。可以開始示範，跑過咗，烏低撳低個波，翻轉嚟一樣啦。跑過嗰條線之後，撳低個波，完成。 好，頭先咧我哋咧講解完呢一個 score 啦，即係話個達陣。咁我哋依家咧準備咧就進行呢一個練習。咁一陣好簡單，我哋跑過咗對面嗰條達陣線，撳低個波，咁我哋咧就會係入球噶啦。好，可以開始練習。